大家好，歡迎收睇短劇。咁咧，我係 Mike， 我係 Cindy， 係啦。咁咧上集咧，我哋就講咗英國嘅花啦。咁今集咧就想講下呢個嘅英國嘅醫療系統呢個 NHS。咁就係啦，今次都係你諗呢個題目嘅。不過咧，我就想問下，如果喺諗呢個題目嘅時候咧，會唔會係有咩原因令你想講呢樣嘢咧？因為其實都嚟咗一段時間啦，咁由即係接觸 NHS， 即係睇醫生都差唔多有4年。咁其實喺呢4年裏邊咧，其實有啲唔同嘅經驗嘅。咁所以咧，就今次想藉着呢個短劇咧，去分享下喺呢度睇醫生嘅經驗啦。嗰啲嘅我哋即係嚟到呢度點樣去適應呢一個醫療系統咧？咁所以就想分享下啦。咁不如我講先啦，因為我都有啲經驗嘅。咁咧話說咧，我其實喺幾年前咧就嚟到英國，咁嗰段時間係啱啱 Covid 即係放寬之後啦。咁咧我就撞即係俾一架單車喺後面咧，喺公園度就撞喺公園裏面咧俾架單車一個小朋友，即係都10零歲嘅小朋友咧，就撞喺後面撞咗埋嚟。咁所以咧我就因為完全冇為意之下咧，我撞咗落地下啦，咁然之後就成隻手，其實呢個手臂呢位斷咗嘅，呢個手骨斷咗嘅。咁咧嗰時因為唔知點解，因為都初嚟報到，乜都唔知啦。咁又唔知道要打呢個急症室電話，即係其實係可以打去呢一個嘅，即係類似999噶嘛。咁但係嗰時我又唔識啦，又驚。咁身邊途人咧就話不如揾人車我去，直接車去急症室。咁嗰段時間咧，其實係啱啱就係嗰個撞親我個小朋友嘅家長已經好驚啦，咁佢就即刻車咗我去急症室。咁但係咧，其實喺我由去到急症室啦，到我有得照，即係照呢條骨究竟發生咩事咧，其實都接近等咗起碼1個零2個鐘嘅。咁如果以香港嚟講，其實都唔算係好耐啦。即係如果英國就係啦。咁但係咧，喺我照完之後咧，其實就知道應該係好大鑊啦。即係因為都真係越嚟越見到嚴重啦咁樣。咁我係斷咗嘛呢個位。咁所以咧好快咧，其實佢已經話可以安排做手術啦。但係所謂嘅好快嘅意思咧，係講緊聽日嘅，即係我4點幾撞親啦。咁我係第2朝嘅朝頭早，可能我唔記得8點幾7、8點幾咁，或者9點幾咁啊，早上做手術咁。不過好過癮就係咧，我做手術之前咧嗰晚咧，即係其實我唔知香港嘅情況係點樣，我又未至於做傷到個狀態係即係不省人事或者其他嘢，咁即係都仲有意識嘅，不過就好痛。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咧，個醫生係唔係好俾呢一個即係佢想俾止痛藥我食嘅，但係佢應該係俾一隻我諗有嗎啡成分止痛藥，但係就冇打針嘅。咁所以咧嗰晚嘅狀態咧都係痛到瞓唔到覺嘅，係好慘嘅。咁做完手術之後咧，其實都幾辛苦嘅，因為真係成隻手即係真係壯士斷臂咁啦。呢隻手係冇力啦。咁我以為咧喺做完手術之後，其實我以為係可以唞1日。跟住我好似唔係應該頭1日，我第2日已經俾人掟走咗，即係我即刻出院啦。係即係我係 let's say 禮拜2就撞親咁啦，禮拜3朝頭早做手術，禮拜4就俾人踢走咗，早就俾人踢走咗。係啊，咁因為真係床位短缺，咁但係佢又未至於好似香港嗰啲床位短缺到要鋪晒喺走廊就冇嘅，但係都係短缺。咁好啦，咁呢隻手就斷咗成1、2個，起碼2、3個月啦都。冇乜點喐嘅，咁但係就有得翻去做物理治療。咁我如果喺香港嘅物理治療咧，多數都係諗住係可能做啲機啊，去將佢ultrasound 啊或者其他嘢，將佢治療啊或者咩。咁我去到嗰個急症室嗰度，基本去到嗰個物理治療室度啦，基本上嗰個物理治療師就係擺晒啲啞鈴啦，就叫我教你做運動。咁其實我基本上3、4個字踢走咗，咁做咗幾次嘅，總之都係教我做運動。咁好唔同嘅，我有問過嗰個嘅即係物理治療師，點解你哋唔係用機嘅咁佢就話佢嘅答案就係話俾我聽用機咧呢啲咧已經係好古老，即係好舊嘅治療方法嚟㗎啦。我唔知啊，咁係佢係一個舊嘅治療方法嚟㗎啦。而家我哋新一套嘅治療方法咧係希望病人咧自己去做，係啦，自己去做運動去 train up 翻啲肌肉咁啦。咁啦。
咁又喺呢一段時間做完手術，大約其實醫生要我1年之後咧就我話你可以翻去，因為我裏面有鐵線嘅 suppose 係即係有個幾攞翻出嚟，係攞翻條鐵線出嚟，呢條鐵線係拱出嚟。咁咧我1年後咧，其實我已經同醫生講話，我可以攞翻條鐵線出嚟啦。咁但係咧要排隊等啦，一來佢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同我講話，咁你去翻 clinic 度，即係翻 GP 度再去 GP 度再排個期啦。二來就係排完期之後再睇醫生咧，我唔知點解我等咗起碼講緊我2021年尾呢個手術啦，我2025年尾12月係啦，我先做呢個拆除鐵線嘅手術，咁就即係等幾耐，等咗好多年。咁第一個原因可能應該係因為我唔算係好 urgent 嘅骨科病人啦，即係佢覺得你都可以等得嘅。咁第二就係因為咧喺當中嘅程序咧，應該其實2024年佢已經叫我翻去可以做噶啦，但係唔知點解我可以做嘅時間咧，應該下一次嘅 appointment 咧就係已經係要入醫院做手術，但係喺嗰一次嘅 appointment 裏面咧，就話你翻去等消息啦，咁但係等咗1年都冇，咁我就覺得奇怪啦，點解會咁啦？咁然之後我又再去揾翻 GP 就我幫你再排過啦咁我再翻去排過咧，咁個醫生即係個主診醫生見到我就，咦你唔係1年前嚟嘅咩？點解要咁遲先？我都唔知發生咩事喎咁佢就話原來係因為我當中有啲嘢應該我要去一啲 treatment， 要做一啲 treatment 我先可以做呢個手術，咁但係唔知係喺邊個層面度啦。總之呢個嘅甩咗，即係冇將呢個 treatment 俾我知道，我亦都冇接受呢個 treatment， 所以就 stuck 咗喺度。咁就呢個 case 咧，就呢一個嘅 case 就停咗，即係停咗1年咧，佢就又打回原形啦。即係你就翻去 GP 再揾個醫生，再揾個醫院同醫院再傾啦。咁呢啲 on off 過程，所以就搞咗幾年。咁所以可以陣間再講下啦。其實我自己喺呢一個今次即係嗰個醫院嗰個過程裏面咧，其實頭先講好似有啲嘢好似參半啦，好壞參半咁啦。但係後面我都可以講多少少個醫院嗰個嘅設施或者設備我嘅感受都 OK 嘅，係啦。咁你咧，你講下。頭先聽你講咧，其實即係你嗰個治療過程咧，其實似乎有一啲嘢咧就不似我哋即係個想像同埋預期啦嚇。咁咧我都有一個經驗嘅，咁就係同預期咧係有啲唔同嘅。咁咧因為我喺即係第二度地方咧就做咗個身體檢查啦。咁有啲嘢要翻嚟跟進。咁我就去 GP 度啦。咁就要跟進啦。咁就要即係照超聲波嘅。咁醫生就話即係會即係將個 case 就係轉介去 Kingston Hospital， 然後咧跟住就會有人聯絡你㗎啦。咁因為我個情況又唔係話真係好緊急，咁咪回家等啦。呢個正常嘅。咁當我喺回家等嘅過程裏邊咧，就因為唔係好緊急啦，咁自己又唔係太緊張啦，咁冇乜特別留意。咁跟住我去咗一個即係一個旅行啦。咁跟住翻嚟啦。咁翻嚟嘅時候咧，又就建議好似即係一段時間，差唔多都係講緊係個幾月後。咁由呢句仲未通知我嘅咁樣。跟住咧我就自己打電話去即係 Kingston Hospital， 咁就問翻個情況啦。咁佢咧就話其實咧之前打個電話俾你㗎咁樣。咁跟住我就咦？咁會唔會真係我去旅行嗰陣時打過嚟咧？咁跟住我 check 翻啦。咁我見到有啲 call 嘅電話係我唔知嘅。咁但係又冇留言喎。咁我就喺度諗就可能就係嗰段時間我 miss 咗個 call 啦。咁於是乎就即係諗即係就再打電話去同佢再約啦。咁如是這般咧，咁樣拉腳咧又去咗1個月咯。咁跟住咧，我有第二個 trip 又嚟緊啦。咁我又唔可以。咁我又打電話去約啦。咁跟住佢就話你呢個月唔喺度啊，你而家我唔可以幫你預約。可以你翻嚟再揾我哋啦咁樣。咁個情況咧就係咁，既然個情況係咁，你冇得去即係點啊？去逼佢噶嘛。咁跟住我情況又唔係話真係咁 serious 咁差。咁於是乎好啊，咁就諗住咧就去完旅行。翻嚟嘅時候，咪再揾佢咯咁樣。咁咧，如是這般去完旅行啦。咁咧，點不知咧，我喺去完旅行
喺個信箱裏邊咧就發現一封信。咁封信咧就係醫院即係 send 過嚟嘅。咁咧佢就話咧我哋咧係因着你嗰個 GP 嘅嗰個 request，咁我哋就安排咗某一個星期嘅星期日去 Kingston Hospital 嗰度做嗰個超聲波。咁跟住我呢個望住，咁我嗱呢個就係點解我呢個位我就不似預期咧，就係原來咧可能 GP 見個 report 咁耐都唔返，於是乎咧佢就主動出擊，咁然後咧Kingston Hospital 咧覺得咦呢個 case 都似乎隔咗好耐啦，咁於是咧佢就安排咗星期日，我冇諗過咧星期日咧係可以去咧醫院度做超聲波嘅，咁我咧就如是者歡咁啊做咗個檢查啦嚇，咁成個過程咧就係即係嗰種不似預期係有時大家都明嘅，所有嘢都唔喺你手裏邊嘅，咁但係呢個唔喺手裏邊嘅嘢咧，其實好似你咁咧，可能有少少帶嚟一個即係令到你延遲攞咗個骨出嚟咁，喂嗰個咩？切絲，因為揞住你，好唔舒服。我嘅不似預期咧就係，咦原來都有人喺度認真去等緊，去幫緊我做一啲嘢咯。其實都有趣嘅，因為咧講翻即係你頭先講話去嗰個 appointment 禮拜日啦，即係都我嗰次聽嘅時候都覺得嚇點會禮拜日嘅個 appointment？咁有啲位係頭先你講就係 unexpected 嘅，咁我頭先講翻可以講翻就喺呢一個嘅即係做手術裡面啦，其實嗰次係第一次入醫院啦，咁因為喺香港嘅醫院即係最高，如果高峰即係流感期高峰期係醫院床位係110幾% 咁樣噶嘛，即係總之揼咗10幾個人瞓喺出邊啦咁。咁但係喺我唔知係咪間醫院都唔同啦，即係可能我哋嗰區嘅醫院咧就相對地比較好啲。咁就so call 嘅大房咧，佢都係4、5個、6個人一間房嘅，咁但係就冇乜，唔會好多床位，即係冇咁密，咁有電視睇。咁入到去咧，我嗰種感覺咧係似私家病房嘅，即係私家醫院咁啊，私家醫院嚟，即係私家醫院唔係私家病房。咁但係我覺得最神奇咧就係咧，最神奇咧就係咧，即係大家會諗就係，如果嗰個病人佢已經咁嘅身體狀態咧，就因為你喺香港就係食粥啦，食啲好即係淡而無味嘅食物啦，總之你見到都哇咁樣啦，唔係好想食。咁但係呢度咧佢好有趣嘅，我真係唔知係咪間都係咁啦。不過即係我嘅經驗就係咁，就係去到嗰間醫院咧，無端端到唔知夜晚5、6點到啦。其實我做完手術嘅第二日，咁我已經2、3點。佢就遞咗個餐牌俾我喎，咁佢話你可以揀嘢食，我話嚇揀嘢食咁有趣嘅，咁你可以揀啲嘢食，咁然之後開餐牌咧就係啲有 fish and chips 啊，有三文治啊，有啲意粉啊嗰啲咁嘅嘢啦，咁然之後我望落去嚇，唔係病人餐嚟嘅咩呢個？點解會咁私家病房，即係私家醫院咁嘅服務喎？真係佢仲要俾你 option A、B、C 俾你揀，咁 option A、B、C 揀完之後咧，再下面有 option 嘅甜品有揀，有甜品同埋有咖啡或茶。咁我拗爆頭啊！點解做完手術會有咖啡或茶？即係一定係唔會香港人唔會飲茶飲水啊！你咁飲水啦，唔會有生冷嘢，唔會有咖啡茶。係啦，你又講生係啱啦，就係有雪糕食嘅，即係啲人覺得我係忍唔住食雪糕。咁我係覺得吓咁樣啦，咁我都有問翻啲姐姐嘅話，咦你哋咁得意嘅有呢個嘢食？佢話我哋唔係啦，總之食到你哋開心健康為止啦。咁所以呢一個經驗咧係話俾我聽，都幾愉快，即係 I mean 大家即係已經係好辛苦地喺個醫院裏面，咁但係都喺個苦中有一點甜俾大家咯。咁同埋其實我嗰次去到嘅時候咧，都幾年前啦，好多一啲嘅姐姐咧係嚟自唔同地方嘅，even 就算醫生都係啦，醫生或者護士都係，咁但係佢哋嘅態度咧係 very good 嘅，即係佢哋嘅對病人可能因為唔相對地冇咁忙，其實都好忙，佢哋會有啲時間會同你傾下偈啦，同埋佢哋會你即係我會覺得真係一個似係病人嗰個即係醫療人，佢會多啲關心你，咁所以嗰個經驗係幾 OK 嘅，即係喺醫院裏面嗰個經驗。咁所以但係都聽過好多嘅一啲嘅 NHS 呢啲嘅個案係麻麻嘅，咁所以真係
我諗即係一間醫院同埋一個 case 唔同，又可能又可能加埋係即係你係啲咩病情嘅 case，佢會究竟係緊急治療啊，延遲治療啊，或者等你翻屋企唞下先，我哋再嚟遲啲再治療過，好唔同咯。係好唔同嘅。咁你頭先講雪糕咧，咁我之前有個朋友咧，佢入醫院割盲腸，咁佢到頭來咧都係俾杯雪糕佢，即係個情況就係當然我哋好似頭先講，我哋期望係一個熱食，一碗通心粉又或者一碗粥。咁我估呢個喺相對上喺個飲食文化裏邊其實好唔同咯。咁你頭先講到其實就係即係醫生同病人之間嗰種嘅關係。咁我都記得有一個經驗咧，就係我屋企嘅長者咧，咁佢就突然間就係嘔啦，係啦，佢即係又會有少少肚瀉啦咁樣。咁因為佢係長者啦，咁我哋好快咁安排佢睇 GP 啦。咁就因為喺嗰個醫療嗰個概念上邊咧，因為佢又唔係話即係一日裏邊即係嘔或者瀉7-8次，咁佢又唔係好多，咁2-3次。咁個成個醫療嗰個 concept 咧就咁你可以翻屋企休息下。咁如果係即係嗰個次數增加或者係持續係咁咧，就再翻嚟啦。咁呢樣嘢就我哋都覺得當時個情況都係 reasonable 嘅咁樣。咁佢話即係佢又冇話特別好唔精神。咁如是這般又真係過咗2個禮拜，情況冇改善。係啦，咁我哋就即係當時其實我都已經喺度諗食物又應該冇乜特別，咁佢又唔係話真係嗰種係好唔舒服，食完嘢嗰種嘔，啲少少咁。咁我自己喺度諗啦，因為佢有糖尿病，咁我就喺度同埋啱啱換咗新藥，咁喺度諗啦，會唔會係因為藥嘅問題咧？因為跟住我 recall 啲嘅即係memory 啦，即係佢初食糖尿藥嘅時候咧，都曾經試過咧係即係嘔嘅。咁會唔會係因為隻藥咧？咁於是乎我哋再去揾 GP 啦，咁然後就即係我同醫生講，會唔會因為佢隻藥令到佢出現咗今次嘅情況咧？咁樣嗱，呢個位咧其實醫生個反應佢好積極嘅，即係佢唔會話唔會嘅，咁佢咧係即刻咧就上網，係上網㗎，然後咧就 trace 翻，即係問翻呢隻藥，睇翻佢嘅副作用。咁果然咧個副作用咧就係同我屋企嗰位長者咧就一模一樣。咁於是乎咧，咁醫生就即刻幫佢調咗隻糖尿嘅藥啦。咁如是這般咧2日後咧佢就冇事。咁我覺得咧其實我覺得係相對，因為咧喺呢一度睇GP 咧，即係一般稱為即係家庭醫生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就係會預約咗。咁同埋咧佢係嗰段時間咧，佢就睇你嘅。咁喺嗰段時間咧，其實即係我自己又好，或者陪屋企人睇個經驗咧，其實醫生都係好願意去聽你講嗰個病情。特別有時我哋啲英文唔係咁好咧，咁佢會係即係不厭其煩咁，我哋又重複講，咁又重複聽，係啦，重複講，咁又重複聽，仲咪叫你慢慢講咁樣。咁成件事咧，我會覺得係可能佢哋喺睇病人嗰個過程裏邊咧，佢唔需要太急，我唔知係咪啊？咁咧就係容易啲有商有量咯。咁我覺得係咁，同埋成件事就係話，當即係個經驗裏邊俾我知道，其實病我哋係要即係要揾專業嘅，呢個係即係需要嘅。但當我哋去揾專業嘅時候咧，有好多嘢咧，自己可能都要多啲去即係增長一啲對醫學上邊嘅認識。咁唔知會唔會係可以即係容易啲去喺一個相對係希望病人可以自己去恢復身體嘅一個理念上邊咧，係容易啲行咯。正如你所講，係即係自己可能會多少少嘅認知，會令到即係喺一個即係唔會完全係90% 去依賴醫生嘅制度裏邊咧，係會好啲咧咁。頭先講到依賴醫生咧，其實即係我諗即係講翻少少關於即係英國嗰個嘅醫療制度先啦。咁就同香港有啲唔同嘅。咁即係你估計就你可以咁樣講，就係 NHS 等於醫管香港嘅醫管局咁啦。咁不過唔同就係咧其實基本上
因為無論呢度嘅國民啦，或者係之前即係嚟呢度工作，或者即係總之佢哋簽咗 visa 嘅外來嘅移民啦，佢哋嚟到呢度咧，佢都要我冇記錯應該要買 IHS 噶嘛，係啦。咁但係呢個國民就本身因為可能佢要交稅或者佢哋有福利，咁所以佢哋就唔需要。咁就因為咁樣咧，基本上其實佢哋即係大家咧嚟到呢度咧係可以睇醫生係唔需要錢，睇醫生唔需要錢，因為國民已經交稅，我話有佢有福利，我或者 either 我係因為新移民佢哋未入籍之前，佢哋係或者未永居之前，佢哋係已經交咗 IHS， 所以佢哋就可以睇醫生。咁但係睇醫生咧就唔代表係即係醫藥分呢個醫藥分家嘅，即係呢一度嘅醫藥就係睇完醫生嘅話咧，如果你醫生去配方啲藥咧，你就要去你登記咗嘅診所啦，或者登記咗嘅啲嘅藥房啦、pharmacy 啦，就去攞藥嘅。咁嗰度攞藥咧就要俾錢嘅。咁我冇記錯咧，如果醫生配方嘅藥咧，而家嗰個嘅 price ceiling 咧係應該都係9磅，接近10磅嘅啫，即係每一隻藥。咁同埋咧如果一啲嘅長期病患者咧，佢哋要食藥嘅話，可能佢哋係食唔止一隻藥嘅，2-3隻藥嘅話咧，咁其實係有啲 plan 咧係又係唔知你一年只要交大約100-200磅，100磅到啦，100即係你當1100-13蚊港幣咁啦，咁你就係嗰年你就係就算你食10隻藥、20隻藥、30隻藥嘅話咧，都係你都係唔使俾錢嘅，因為你已經係交咗付一年嘅費用噶啦。咁所以有啲病人咧，係如每年你都要每個月你要睇醫生，而你個醫生嗰個食藥嘅費用係多過9磅多過90磅以上，因為你每個月係你每年俾100零磅嘛，咁你除翻12咁樣啦，即係每個月。咁只要你每個月嗰個數量嗰個俾錢嗰個額，即係如果你分期俾個額係細過你每次俾藥個費嘅話，咁多數唔少嘅病人咧都會揀去買 plan 嘅，即係用買 plan，咁可以量到佢哋即係嗰個嘅藥費咧係可以即係叫封頂咯，即係唔使額外俾咁多錢。咁但係就呢個就係一個嘅醫藥分家嗰樣嘢咯。咁頭先講就係有啲唔同嘅位就係例如香港咧，基本上如果除非係啲好大病或者長期病患啊，或者係一啲即係真係你要入醫院，或者係一啲你可能要睇翻公營診所嘅話，你就會跟翻個醫管局，或者你跟翻嗰個我都唔記得咗，突然間噏出個名嗰個即係你跟翻佢嗰個即係政府嘅一啲嘅睇醫生，即係嗰啲診所啦，醫療診所啦，我冇記錯。咁但係係啦嗰啲，咁如果唔係咧，多數咧我哋都會好習慣去睇私家醫生噶嘛，即係我哋盡量睇私家醫生即係傷風感冒就落去屋企樓下嗰個醫生度睇醫生啦，即係咁樣啦。咁所以兩條 line 啦，又加埋可能係直情，即係如果你要想全身檢查啊或者咩，你又會揾即係私家醫生，或者你要買醫療保險啦。喺香港呢度都有醫療保險嘅，但係相對地貴。咁同埋佢哋即係因為政府呢度已經有政府包咗 NHS，咁樣所以啲國民相對地冇咁多會用呢個 plan。咁但係我想講就係咧，因為近年其實 NHS 一來政府即係嗰個開支大咗好多啦，好多開支，咁所以佢都要縮皮啦。二來亦都真係人口老化啦，個國家經濟都唔係太好啦，咁所以咧 NHS 咧其實都資源都好緊絀嘅，亦都政府都縮皮，咁變咗咧好多嘅國民咧。佢哋開始意識到咧，佢哋唔可以淨係跟住 NHS 條隊去排。以前咧係就算係如果我想睇私家醫生，但係我要排 NHS 條隊咧，我都要攞咗私家醫生啲資料，提出嗰啲嘢，再俾 NHS 嗰個醫生睇完先話啊，咁你 proof 我俾你出去做手術啦嘅。咁但係而家就唔會直情係如果NHS 嘅醫生即係旗下醫生或者 GP 佢就話咁你有咩你出去做晒先啦，即係我哋呢度都個資源好緊絀啦。如果你想快嘅話，出去排啦，出去做。咁所以係有啲唔同咗，即係以前就好，大家都好依靠嗰個NHS 嘅服務，或者大家都冇個 sense 就係即係唔係冇 sense，或者大家都覺得靠 NHS 得啦，即係盡量都唔需要特別揞多啲錢去私家俾私家。但係而家係多咗嘅，真係呢2年係多咗雖然都係貴啦，即係你可能都400-500磅450磅一次睇醫生，即係要私家醫生 book online， 但係就有人開始會咁做咯。係啊，咁就
轉變其實會帶嚟一啲唔同嘅狀況啦，咁樣。咁因為一個公營同埋一個私營嘅醫療體系咧，其實即係老實講，如果完全側重去某一個咧，其實係有少少危險嘅。係啦，即係變咗咧，其實輪候嘅人好多啦，好多嘢又做唔到啦嚇。咁所以而家咧，其實睇翻英國咧，嗰個醫療系統咧，其實好多時我哋會聽啲朋友講咧，佢都會咁樣去形容嘅。嗱咁樣啦，輕症咧你就自己翻屋企搞掂㗎啦。咁咧對老人家咧同小朋友好好嘅，會好快睇佢哋嘅。重症嗰啲咧就做得好好嘅。咁呢個係不容置疑嘅，因為我有2個朋友咧，特別有一個咧係初嚟到嘅時候咧，佢係脊椎咧係 cancer，就令到佢咧係唔可以抬唔起頭，咁咧就啱啱正咧就喺呢度咧就係研究緊呢個咁嘅情況。咁我朋友咧就係佢醫翻好短時間之內咧就知道佢嘅狀況係邊一隻病，咁醫翻好啦。咁另外有個朋友咧就係佢係cancer 嚟嘅，咁因為佢好即係個情況都差嘅，咁但係亦都好快咧就可以安排到一啲服務俾佢，咁亦都去到一啲好好嘅即係嘅醫院裏邊咯。咁但係當你係唔係最重又唔係最細嗰組人裏邊咧，其實都需要一啲咧係唔可以等咁耐嘅醫療服務嘅時候咧，咁私營咧其實咧就係一個扮演一個好重要角色。咁所以咧就喺呢度嚟講咧，其實好似你頭先所講，如果私營嘅醫療嘅體系咧，可以再發展得好啲，即係可以買保險咧，其實幫到好多嘅。咁我記得我初嚟嘅時候咧，就係講緊係我當年係一嚟到，咁我牙齒係需要一啲緊急嘅治療，咁但係嗰陣時根本未登記牙醫，咁我好記得嗰日咧係 Eunice 即係吹爛咗巨蛋嗰個風，咁第一次嚟英國就2月打風，咁嗰日咧成件事係打緊風，但我都要出去揾牙醫，咁當然去到公營唔會理你啦，咁最終我揾咗個私營嘅牙醫，咁喺嗰度咧其實好快咁處理咗我嗰個情況咯，咁所以咧就係我哋呢度唔係去即係講佢即係有幾唔好，或者佢有幾好，而係有啲嘢咧係可能係喐下，喺一個狀態當中你喐，當你某一邊喐咧，可能你帶動咧另外一邊咧，亦都會有唔同嘅效果出現咯。我覺得係，不過呢個真係好長遠地啦，因為即係個政府有好多嘢都要去處理，即係呢個醫療嘢就可能真係要好後啦。咁同埋其實都係嗰句就係因為啲國民即係普遍地啲國民都係覺得因為太耐慣咗有呢一個嘅福利，咁所以即係 I mean 佢哋睇開 NHS， 咁所以佢哋如果你叫佢哋另外去額外去俾錢睇醫生，其實對佢哋嚟講都係需要時間去消化。係啊，即係都唔好講佢哋，其實我哋都係即係以前喺香港咁，即係傷風感冒又即刻落去睇，就算可能自己俾成400-500蚊睇醫生，都覺得都慣咗，因為你都冇辦法。咁但係你嚟到呢度嘅話，咁一來已經俾咗 IHS 個費用啦，二來就係都喺呢一度個 train 咗咧，就係個狀態就係咧其實唔會好多，即係除非係啲真係好嚴重嘅病，或者係已經可能 last 咗1-2個禮拜都仲未好翻。如果唔係咧，係如啲傷風感冒咧，我哋都係真係自己食藥再去睇咯。除非係即係可能係真係 last 咗2個禮拜都仲係有好多濃痰啊，其他咁就真係要去揾醫生去開一啲嘅即係嗰啲抗生素啊，其他嘢。咁或者而家都有直情好似都係有啲可以上網去 book 直接攞抗生素藥，即係都係要揾醫生啦。咁但係就又唔需要特別要再 through 下面 GP， 即係都係上網，都係嗰啲都係私家醫生嚟嘅，可能都係。咁所以個途徑係多咗，咁同埋最重要就係大家嗰個 sense 就係覺得唔會乜都去乜都去第一時間係諗起醫生咯。即係以前就係整可能有粒瘡又去揾醫生啦。隻眼紅咗2天又揾醫生啦。或者個耳其實點解突然之間有啲嘢，即係你會揾醫生。但係如果呢度就唔會，即係會觀察同埋會係揾咗 pharmacy 問咗啲嗰度啲藥劑師個情況。咁
咁有陣時，如果你話喂好似唔係幾妥喎，咁你不如真係幫我 book 啦。咁又會調翻轉就會去 book 咯。所以又即係我諗係個 concept 唔同咗。係嘅，會嘅，因為講埋兩個經驗啦。咁第一個經驗咧就係咧，因為傷風感冒醫生我哋而家知道唔會去睇啦，好似頭先所講。咁咧，但係醫生其實已經講，即係其實都講得幾清楚，佢話通常咧一般咧傷風感冒咧10日就好噶啦咁。咁咧因為呢2、3年咧就係即係唔會去睇醫生，亦都唔需要食嗰啲藥啦。咁我發現我呢幾次咧個傷風感冒咧，即係10日內就會好翻㗎啦，係真係呢個真係好 magic 係咪？咁然後跟住其實就跟住最近咧，我隻眼就紅咗，即係一路持續咗2個禮拜。咁我先去睇，咁當日咧我就即係 send 電郵，即係去 GP 度咁啊講咗，即係填咗份表話俾佢聽嘅情況啦咁。咁然後咧我10點半 send 佢嘅，咁佢即刻10點40分已經俾翻個 message 我，你可以11點20分就過嚟睇啦咁樣。咁我估咧其實頭先講其實2個星期咧，似乎係一個不成文嘅指標啊。咁因為佢見我真係紅咗2個禮拜，咁佢就即刻叫我去睇翻啦。咁當然後邊啲過程唔需要講咯，但我覺得其實即係有啲嘢係真係適應嘅過程裏邊會令到自己有啲長進咯。係啊，所以即係生活都係咁樣過啊。我諗係適應個環境，我哋即係其實人真係要適應個環境去生存。咁所以每個地方都有嗰句啦，冇一個地方係樂土啦。其實好多地方都有佢，即係越住得耐就會覺得嗰個硬係有啲地方唔係好順眼，但係又即係究竟點去同佢去共存咧？點去透過智慧去即係去解決問題咧？呢個係即係我諗係每一個地方都喺度，我哋都喺度學緊咯。即係人生咁長，咁就係咯，多謝大家嘅收睇啦。最後咧就係我哋有 Buy Me and Coffee 嘅服務啦。咁我哋已經將嗰個嘅QR code 擺咗喺一個畫面嘅唔知邊個位㗎啦。咁大家咧歡迎可以 scan 啦，就 Buy Me。即係如果你哋覺得我哋今次嘅講得好咧，要請我哋杯咖啡啦，同埋咧可以俾留言我哋啦，可以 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我哋今次片啦。希望我哋做得更加好啦。咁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個次再見啦，拜拜。